即係傾傾啲內房股啊，咁啊，咁啊，上海證券報報導啦，廣州地區就下調咗嗰個流岸利率嘅，咁啊，國有四大銀行咧，琴日開始咧就同步將嗰、那個即係首次貸款啦，首次置業嗰個按揭貸款咧，就由呢個貸款市場利率即係 LPR 啦，咁啊，原本咧嗰、那個利率就係加100點子嘅，咁但係而家就下調咗，就變咗咧就係 LPR 加80點子，咁啊下調咗20點子啦，咁啊第一就係見到即係一個實際嘅減息嘅情況啦，第二即係廣州都係大城市啦，因為之前有啲傳聞啊，有啲地區減嗰個首置利率咧，其實都冇即係廣州咁大型啦。咁同埋琴日就再有一啲即係房屋嘅數據就出台啦。咁啊話一月份一手城市嗰個一手樓價咧，由按月下降0.1%咧，就轉為上揚0.6%嘅。見到個交投咧，亦都開始回暖嘅。咁啊內房股其實今年以嚟都已經做得唔錯㗎啦。即係舉個例，譬如中海外咁樣，咁啊都升咗超過30%啦。咁啊之前咧大家都係憧憬嗰個房地產市場回暖，咁而家見到咧就真係有實質嘅數據啦。同埋實質嘅政策就真係出台啦。嗱，不過股市就炒預期啊。你覺得而家譬如688啊，或者1109華潤置業呢啲，其實仲值唔值得去追入咧？688同埋咧1109咧就係咧偏向咧係呢一個嘅啊紅籌國企嘅股份啦咁啊，咁啊就咧其實一路以嚟咧個股價表現咧都係比較上係硬淨一啲，咁變咗咧而家咧有一啲嘅啊好嘅消息去出台嘅時候咧，咁啊就個基數因為比較大，咁所以咧就咧預期嚟講咧嗰個上揚空間咧就未必真係咁多咯，即係如果你話以一個嘅啊穩陣角度嚟到去睇，咁啊咧傾向上咧就受呢一個嘅負面消息嘅影響咧就冇咁大嘅時候，咁啊呢兩隻股份咧就可以去考慮吸納咯。咁但係咧即係暫時去睇嘅時候咧，可能咧嗰個潛在升幅咧都係維持喺咧10%以下咧，未必係咁吸引。咁啊變咗對於一啲嘅進取啲嘅投資者，咁啊傾向上咧可以留意翻就民企嘅股份咧，應該咧個基數方面相對上就會低一啲嘅。咁啊事實上咧就恆指成分股去睇嘅時候咧，咁咧就咧亦都係有一啲嘅啊偏向上係民企嘅股份啦。咁啊譬如係龍湖啊、碧桂園啊呢一啲咁樣，咁啊咧就其中咧碧桂園嗰個基數就會低啲嘅，咁啊所以即係如果你話咧係恆指成分股去睇嘅時候，咁可能碧桂園短期嚟講個股價表現咧有機會會跑贏咧係呢一個嘅潤地啦，同埋咧係咧啊嗰個嘅中海外嘅狀況咁啊。即係你覺得譬如呢個水平嘅話，就即係買翻啲民企相關嘅內房都係一個即係 OK 嘅選擇嚟嘅，可唔可以咁解讀咧？暫時嚟講會係嘅咁樣啊，咁啊就因為咧就咧睇翻咧係一月嗰個嘅即係國家統計局咧公布咗咧嗰個一月嘅數據去睇嘅時候，咁就喺呢一個嘅售價方面嚟到去咧做一個嘅數據公布咧，即係一手樓啦，同埋係咧二手樓啦嗰一個嘅銷售嘅價格嘅時候，兩者方面咧，環比咧都係咧有一個嘅增長喺度。咁但係咧，如果你話對應翻12月嘅時候咧，按翻住個環比嘅狀況，一手樓就係咧有個增長喺度。咁啊，但係咧就二手樓咧就係咧環比係有一個倒退。咁啊咧，所以咧的確咧就係咧按翻住一月嗰個數據嚟睇嘅時候咧，咁咧就係咧有一個嘅改善嘅狀況喺度。咁啊咧，所以咧就暫時去睇嘅時候咧呢一個嘅勢頭咧應該有機會咧可以咧就係咧嚟緊二月份咧公布嘅數據咧。都係會有一個嘅持續喺度，咁啊咧，所以咧就暫時去睇嘅時候，咁啊咧內房嗰一個嘅數據咧偏向上咧繼續回暖嘅機會會比較大一啲啦，呢個都會帶動到內房咧嗰個嘅股價表現會做好嘅。咁啊咧，只不過咧就要去留意翻，咁係咪陸陸續續咧都係咧除咗經濟數據配合之外，係咪個國策方面咧都係有一個利好嘅支持喺度啦？咁啊，如果大家憧憬咧就繼續有咧一個國策嘅支持喺度啦，咁啊現階段咧去買入一啲嘅民企股份啊，即係可能咧之前就沽壓比較大一啲啊，譬如係恒大啊、融創啊、又或者係世茂啊呢一啲嘅股份咧，咁啊作為一個嘅分注吸納嘅部署咧，呢個時間都係適合嘅。